喂，有冇人收到啊？喂，有冇人啊？有冇人聽到啊？有冇目擊證啊？有兩個司機話見到撞死人，咁啊有個女車主，仲有一個女收銀員俾緊口供。我頭先聽到兩下好大聲，好似槍聲咁樣㗎。咁小姐當時喺度做緊乜嘢？我一路都喺度揾緊自己架車，但係一路都揾唔到。咁你仲有冇見到其他啲嘢？你有冇聽到槍聲？我一直都坐喺度收錢，冇聽到。咁你記唔記得喺發生意外之前10幾分鐘有幾多人嚟呢度交泊車費？今晚好靜，冇乜人。仲有嗰位小姐嚟到俾咗泊車錢之後，得兩個男人，一個就係嗰位先生，一個嗰個唔喺度。你認得佢㗎？佢黑黑實實咁，個樣古怪怪咁嘅。我哋而家需要你協助認人同埋拼圖啊！二哥，睇咗監察錄影帶未啊？鎖咗喺機房，等石鏡頭翻嚟先有得睇。二哥啊，架房車司機話咧睇到晒個 van 仔撞死個康間，佢話架 van 仔裏面有2、3條友喎。忽然間多咗咁多人嘅過返去總台睇下附近仲有冇人報警。架 van 仔急到要撞死人嘅，實係身有屎嘅。邊啊？啊？你去啦。哦。邊個？我話你幾時撈埋警犬嗰份啊？報案中心有咩講啊？冇啊！佢哋話案發嗰陣啲區都收唔到咩死人冧樓啊、打劫放火，咩都冇發生過喎。
緊嘢話呢個唔揀車嘅。我喺度住㗎。阿常喺度住。小姐貴姓啊？我姓傅。嗱，傅小姐，呢度有屋主叫馬文信，佢係你邊位啊？我係佢女朋友，我哋一齊住。攞個身份證嚟睇下唔該。你係邊位啊？我係個同事阿 Sir，喺呢度發生咩事啊？我哋懷疑馬文信同一單持槍兇殺案有關。冇可能。Kevin 啊，不如你走先啦。咁唔得，我得㗎啦，有嘢我 call 你啊。啊，伙計，攞低個聯絡電話。傅小姐，你跟我嚟。唔該，俾個身份證我。住邊度啊？二哥咧？二哥，呢位傅小姐啊，係馬文信嘅女朋友。搞到屋企咁樣。我哋有搜查。啊，傅小姐，如果你間屋有咩損壞咧，我哋政府會賠償翻俾你。你打電話俾邊個啊？文信啊。我哋查佢嘅電話93076262啱唔啱啊？我哋打過啦，冇人聽。好啊，同佢落份口供先。好。馬文信係咩親人？佢父母過咗身，我係佢最親嘅人。識幾耐你哋？差唔多10年。我係 check 過喺間電腦公司度做 part time 程式設計，有冇正職啊？佢失咗業大半年，但佢之前咧喺間好大嘅印刷廠度做 supervisor， 佢係好人嚟㗎。好人唔一定唔做壞事。有冇佢揸我手袋啊？對唔住啊，你唔好同我講對唔住，我唔會接受㗎。傅小姐，我係想同你講對唔住，我有權。你銀包又當票，最近好等錢使啊？喂，咩料啊？有冇同人借錢啊？借過你啊？借咗幾錢啊？130萬，但係還晒啦。你好肯定馬生已經還咗錢？還錢之後我都在場。個鬼佬叫咩名？佢叫咩名我哋唔知道，但係啲錢我親手交俾個中間人，佢叫做阿東。咩東啊？知唔知佢姓咩？我哋唔知佢叫姓咩，我淨係見過2次。好啊，帶佢翻去繼續問。停車場錄影帶有得睇，收到。好。開槍啊！你哋睇到啦，文信根本就唔係咩嫌疑犯，佢俾班人捉咗啊！你識唔識呢班人？唔識，一個都唔識。最近有冇同人嗌交或者有錢銀瓜葛？淨銀行追佢卡數同埋追佢公款，但文信好似同人過唔去。好明顯呢單係綁架案。如果老人勒索，相信匪徒會好快同你聯絡。我哋要去你屋企勾線。咩勾線啊？監聽你屋企嘅電話。有個光頭。有聞到啲咩啊？窮成咁啲人勒索。唔好意思，我想請假。哦，冇問題，公司啲嘢我揾人幫你搞掂㗎啦。如果你要請多2日假，你早啲講得㗎啦。咁麻煩晒你啊！我唔麻煩，拜拜。拜拜。Amy 啊，過嚟食啲嘢啊！唔該，媽咪。放心啦，冇事嘅，食啲嘢先啦。慢慢啦，小心啲啊！好餓，記得去雪櫃攞嘢食下。唔好諗咁多啦，顧住自己身體要緊啊！得啦，拜拜。
喂，你係馬文信邊個啊？我係佢女朋友。佢而家薄扶林道4號山景酒店，你要執翻佢啊！佢而家點啊？喂！阿 Peter，班賊講嗰個地址啦，咪成家人死晒喺嗰度間鬼酒店，你聽講好猛喎。講少兩句，專心揸車啦，天雨路滑啦。喂，等埋二哥佢嚟先啦，啲綁匪可能仲喺裏邊。傅小姐，你同阿 B 留喺度，交俾你。喂，入屋講借未啊？
事啊？買雞啊！我頭先見到有個黑影喺嗰邊閃過，跟住有個人揸支槍走出嚟，我冇開槍。你見到個黑影唔係我啊？唔知。我嗰邊有人，驚唔係人。唔該姐姐，唔該姐姐。條女咧？到唔到咩？喺車啩？請坐。馬生，你識唔識得呢班人㗎？你認得呢班人我？阿生，班綁匪喺鬼酒店有冇同你講過啲乜嘢？冇。嚇？咩話？頸渴。咩啊？斟杯水俾佢。我飲酒。馬生，喂，咩事啊？阿 Sir 唔知喎。阿生，冇飲咁多啦。阿生，你試下記唔記得翻啲歹徒有咩特徵？大帽、八字鬚、拐杖、原始黑永流。咁出嘅問題啊？馬生唔好飲啦。馬生，馬生冇嘢啊？嗯。 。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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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።ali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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己唞下先，第日再問啦。件事發生之前，佢講嘢好清楚，啲都唔含糊。醫生都有講過，如果一個人喺驚慌嗰度會有反常行為，馬生喺整個綁票過程裏邊，一定係受咗刺激。喺鬼屋發生咩事，我哋唔清楚啊，淨係驗到佢俾人毆打過，同埋倒吊咗一段時間。咁醫生話可能會引致腦充血或者腦缺氧，甚至影響記憶系統。我話係撞邪啊！二哥，揾到 file 咯。間鬼酒店發生過咩事啊？件案發生喺1967年嘅7月15號，當晚12點左右，酒店老闆歐炳松醉酒持刀斬死妻子陸月霞，女屍死狀，頭同身都。簡單啲讀得㗎啦。殺人原因係懷疑妻子與人通姦。根據朋友口供，老闆一直甚愛妻兒，相信難逃殺人罪名，於是與不足3歲兒子同服老鼠藥自殺。警方到場時，父子屍骸都躺在同一床上，妻子則伏屍地上。當時留聲機仍播咗一首舊歌《願此刻永留》，牆上亦寫咗屋主遺言。文信去戒酒好多年㗎啦。生你翻嚟啦！喂 ，Grace 啊，你邊位揾阿 Grace？你係佢邊個啊？我係佢老公，你邊個啊？關生啊，你囡囡喺你間房度等你啊。你瞓先啦，平姐。哦，好啊。爹哋，聽日要翻學，做咩唔瞓覺？我等你翻嚟咯。媽咪咧？媽咪出咗去。快啲瞓。不如你陪我瞓啦。你要真係瞓喎，嚟。
有冇覺得好啲啊？你要休息多啲先得㗎。其實我哋買嗰隻股票咧，升翻好多㗎啦，不如放咗佢蝕少當贏咯。冇咗，將來一定可以揾得翻㗎。我已經告咗兩日假，今日一定要翻工。我煮啲嘢俾你食啊！美美啊，落翻嚟啊，整爛啲花啊，乖。今晚美美啊，美美走，等我開啊！打個電話俾傅小姐，即下馬文順去邊？我冇傅小姐電話啊。call 阿 B 攞啊 B 哥攞病假啊嘛。喂，阿寶啊，你有冇揾到嗰個傅小姐個電話？P 哥，傅小姐話佢仲喺屋企裏邊喎。咩嚟㗎？你話咧？可以乾血跡喎。拎埋驗下咪知啦。
身體唔好，唔好飲酒啊嘛，小心啊！出街嚟，啲酒你買㗎？你講句嘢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再唔講嘢，我唔識點樣幫你㗎啦。超級市場送貨。你究竟仲有啲咩唔妥？冇。細新嚟嘅，整嘢嚟啊！睇轉台。好地做乜整個新磚台嘅？啲花咁靚唔要啦。其實都唔使整咁多嘢啦，間屋都賣咯。唔賣。但係文信啊，我哋之前講好咗，話買一層樓，將錢還翻俾銀行同媽咪，然後搵地方住㗎。而家得翻我個人，我真係冇可能撐成頭家㗎。你見行啲信㗎啦，一封封咁嚟，再冇錢供我真係收樓㗎。唔賣得。我已經約晒經紀上嚟睇樓㗎啦。我話唔賣啊！我話唔賣就唔賣。你話過你好中意呢間屋，我呢一世都會住喺度。你放心，有咩麻煩我一定可以搞掂。咪再恐嚇我，我會收翻我間屋。我唔會俾翻間屋你嘅。若果有執達你去我屋企生，我第一個斬死你。車仲燒緊。誒 B， 病好啊？阿 Sir 係啊，勤力啲啊！下星期見波啦。阿 Pete 未嚟啊？喺嗰邊㗎。佢唔知做咩，今日好燥啊。Pete 有料到啊？咩料啊？你喺馬文信車尾箱揾嗰啲證物咧，真係人血跡嚟嘅，屬於 A 型。但我哋係對過一個3月死亡檔案，冇一個死者嘅 DNA 同埋血型都同呢個有關問題。咁算係咩料啫？睇嚟我哋要揾馬文信再攞料。點攞料啊？嗰條友咪撞住係 short 㗎啦，佢踩上銀行斬斬人啊！黐線都要做㗎。喂，邊個？仲熱㗎？你身邊學個燒烤啊？喂，邊個？胡小姐打個電話俾你。嗰條女幾正㗎？你噏乜嘢啊？講嘢之前諗得唔得啊？唔好噏得出嚟噏啊！你冇嘢啊嘛？手足講下笑啫嘛。係咩？係。好啊。文信你點啊？你揾我咩事啊？有啲咩事啊？唔怕照直講啊！我想借啲錢。我有幾千蚊嘅，夠唔夠啊？我1萬蚊 cash。1萬蚊 cash。你等一陣啦，我落街撳俾你啊。唔該。
咁多年同學，唔好同我計啦，你坐一陣啦。係啊，我想借你 computer send 個 email。可以。我得㗎啦，我自己識嘅。OK， 你隨便啦。唔該晒。睇下你。喂拜拜。 ，Amy 佢啱啱走咗，我諗佢落緊樓下啦。喂，爽啊 ！OK， 拜拜。嚟啊，裝車係未主人家。唔該。對唔住啊！如果我男朋友馬文順名得罪嘅地方，希望你哋大人有大量，多多包涵，原諒佢。
點解咁樣嘅？個屋主劈咗個老婆個頭落嚟。喂，你而家先覆機，使唔使做到咁嘢啊？啲仔女喺屋企等緊你㗎，你自己翻去接電話啊！有馬佬打電話俾你啊！我今明個屋主點解會斬死個老婆？走啦！我翻嚟啦。咁夜嘅？公司都係做咗晏咗。你冇去街咩？我而家完全唔明佢諗啲乜嘢，佢好似俾咗另外一個人咁樣啊！有啊，裝咗噶啦，去某間酒店咪裝香噶啦。媽咪啊，我好驚啊！翻嚟呢度唔得噶係嘛？我冇理由喺佢最需要人嘅時候走咗噶。你俾我諗下先好冇？係啊，得啦，我知啦。我會打俾你噶啦。拜拜。佢唔係好人嚟噶，佢害我噶。而家唔准你見佢，明唔明啊？明唔明啊？我咩都冇晒，呢個世界變得好快。但係你唔可以變，我哋唔可以變。條友咁夜仲去邊啊？
邊，我細細老婆亂啦。喂，想搏咪？嗰條友都唔知係發神經啊，橫衝直撞咁樣喎。唔係啱識佢知嘛？係啊，去邊啊？大西公司有邊入咗去啊？喂，報案中心啊，又係我丁根軍啊，西貢海迴旋處嘅交通意外。揸車揸咁快趕住死啊！喂，邊？等我揸，我揸。停車！做咩啊？翻酒吧。好啊。頭先坐喺呢度嗰個男人係咪成日嚟㗎？CID 啊，第一次見佢嚟咋。佢除咗叫杯嘢飲之外，仲做過啲咩啊？佢仲打咗電話。佢打完之後有冇人用過電話？冇啊，Sir。阿哥啊，麻煩你借個電話用用，我 check 下條友仔打個咩電話號碼，順便 check 埋地址。喂，查到電話號碼嘅登記地址啦。業主係林玉冰，28歲，職業係教師，單身。佢住址冇出租記錄。唔該。
係搏都唔緊要啊！就嚟見波啦！上次衰咗，今次一定要 pass 啊！買唔買到樓啊？睇呢鋪喎。喂，check 到未啊？單親女戶主喎。我話馬文信條友會唔會收埋契家婆喺上面咯？攞佢琴晚個電話嚟。每次都係66蚊啦。喂。喂，唔該，黃志成先生喺咪度？冇呢個人啊，打錯電話。多謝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唔該。個戶主喺屋企啊，上去睇睇。喂，飲埋杯嘢先啦。就嚟見波啦，勤力啲啦。喂。揾邊個啊？係咪林玉冰小姐啊？差人啊，開門啦！啊，林小姐啊，我哋差人。咩事啊？你識唔識馬文信㗎？雪卡美。邊個點啊？馬文信咧喺旁人房啊。你飲杯茶先。喂，阿邊點啊？翻撞扯，翻拆究竟邊個？講啦！點解啊？翻拆究竟咩人？講啦！翻拆邊個？講！邊個？你解會死㗎！邊個？馬文信，嗰晚喺酒店係你點着支蠟燭，你一見到我入去你就吹熄佢，然之後將蠟燭就抌咗落廁所，你引我離開間房，然之後就自己倒掉上天花板係咪？白字數、大帽、揸拐杖，係咪佢？你個仆街！你有開始就俾搞過，你個狗啦，唔好打啦！邊個？仆街！呢同班賊究竟咩關係？講啊！我唔知你講咩，我只知道你接我女朋友放工，好嘢先送你返屋企。我都唔知你係做嘢，定係想溝我女朋友。聽到啊？唔打唔清醒嘅，啊！你咁清醒，你實記得你班朋友嘅，嚇？
馬生希望你同警方合作。我冇嘢講，有本事打死我。Peter， 有新發展，二哥帶入大房。二哥，我帶入房。Crystal， 咩事？我約咗 Amy 放工之後一齊去食飯㗎。我哋喺公司樓下截的士嗰時，突然間有個 van 仔駛埋嚟，有幾個蒙面揸槍嘅男人夾硬捉咗 Amy 上車，我仲俾佢哋打。點睇啊，契弟？係咪你班朋友做㗎？啊？呢次係你女朋友俾人綁咗去，佢會唔會好似你咁好彩放翻出嚟啊？使唔使我哋去救佢啊？佢而家好危險。仲有啲咩可以講俾我聽啊？我借咗佢哋錢冇得還，佢哋就嚟綁我。喺停車場撞死個看更之後，佢哋就恐嚇我，叫我唔准爆出去。如果唔係，就對我女朋友不利。所以我老都唔敢講。佢哋唔殺咗你滅口，你同佢哋好熟。我根本就唔識得佢哋。我每次借錢都睇一個中間人。咩名？係咪叫咩東啊？陳東。為呢條數，佢哋出槍標心殺人。佢哋係槍匪，佢哋唔係收數佬。你講大話。事實我女朋友俾人綁架咗，佢有危險。阿 B 死咗。市內嘅暴力浪潮仍未有平息嘅跡象，親政府民兵繼續喺首都截查車輛，阻止支持黨嘅人離開。佢哋更將矛頭指向記者，唔少嘅記者喺死亡嘅威脅之下紛紛逃亡。喂。媽咪話幾時翻嚟喎？爹哋做緊嘢啊！你叫媽咪嚟聽電話。媽咪聽電話。唔得閒聽啊！唔得閒聽啊！你乖地啊！一定應承你做完嘢即刻翻嚟。嗯。拜拜。但係恒生指數喺美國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上升帶動之下，今日升破13000點嘅阻力位。市場謠傳銀行公會會加息，令到地產業有壓力。有經濟學家玩我！等你住！咁蠢啊我！根本鬼都未買，抵死！阿生，科部好多人都負資產㗎啦，你攬住先啊！努力有咩用？人睇咁多書咪追唔上。10年都做咗，公司話炒你就炒你，轉路啦！你失敗啊！點解所有嘢變得咁快？仲有冇嘢留得住？仲有冇嘢係屬於我㗎？馬文信，你離職前嗰間印刷廠叫咩名？喺邊度？觀塘永章印刷執咗笠啦。
喂，馬文信，你聽朝早10點鐘揸車去青衣地鐵站口等我，記得帶手提電話。喂，鐵哥，喂，講嘢啊！班匪徒叫馬文信開車過青衣橋，收唔收到？收到。開車。喂，二哥啊，追唔追蹤到電話來源啊？仲未。喂，班匪徒叫馬，收唔到啊，請重複。班匪徒叫馬文信由橋頂開。我收唔到啊，請重複啦。跳啊！會死人㗎！翻落嚟啊！咪跳啊！咪信！喂，飛哥，危險啊！你做咩啊？小心啲啊！救人啊！阿寶，開水機救人。二哥，下低要接應嘅。阿寶，控制水機，藍色快艇向貨櫃碼頭方向。Amy 咧？啊？你過去幫下聖手。Amy 咧？你同啲差佬供咗我哋個竇出嚟，你知後果點㗎？我冇啊，係啲差佬自己跟到電話啊，貴叔，我冇出賣你哋，我真係冇啊。貴叔，我還咗錢俾你哋㗎啦。我冇收到，我俾咗阿東啊嘛。Amy 喺邊啊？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冇啊！停手啊 ！Amy！ Amy！ 我哋玩嘢。你叫我做嘅嘢我做咗，你叫我帶嘅我帶咗嚟啦。咩嚟㗎？
我金管局偷出嚟嘅時間表。咩時候喐手啊？喺星期5，啲職員就會預備星期1嘅工作物料。只要我哋星期日入到去撳住個電腦，我哋就發達。但你求財啫，但一定要放出 Amy。同我哋講數啊！我條女瞓低咗，係咪要你條女陪葬啊？啊！唔係仲急翻兩殺，好埋我！呢個蛇仔明 Line 2，佢話有啲嘢講關於你老婆喎。喂，條馬佬你見過未啊？你喺咩位置啊？你等我揸嚟。呢個做咩事啊？斬人啊！我老婆咧喺裏邊啊。邊個嚟啊？係咪你半夜三更打電話喺我屋企啊？阿 Grace 叫我打。咩事啊？你生日啊？呢個生日關你咩事啫？你有冇同我老婆瞓過？喂，我老婆，我問你有冇同我老婆瞓過啊？喂，你黐線嘅咩？有電話啊！收埋個槍先！你幾時變得咁關心我啊？你咪淨係識得做嘢嘅咩？玩下咋？你揾啲咁嘅嘢嚟玩？呢個今日生日啊！你做嘢做到你懵咗噶啦，個女又唔理，老婆又唔理。嚇親個女啊！今日你生日，我哋想你開心下啫嘛。阿嫂話你唔理佢啊，想知道你係咪仲關心佢啊？咦，我哋呢排叫你做到牛晒，搞下新意思咁容易就掹槍，你真係有啲問題啊！嚟，一家人開心心影張相啊！嚟邊個？嗱，我哋錫啖爹哋講生日快樂，好唔好？嚟！係，邊個生日快樂？邊個？嚟嗱，開開心心。望住叔叔呢邊，嚟阿嫂坐埋啲，再影張相啊！阿嫂，坐埋啲啦，嚟，嗱望住。李主席，早晨。早晨。阻你少少時間。我啲兄弟陪緊你太太喺停車場傾緊偈，乖乖地跟我行出去，佢一定平安冇事嘅。你喺邊啊？嗰邊。喺邊度上船㗎？你喺嗰度。馬文信一直失蹤，相信同班匪徒喺埋一齊啊！傅小姐，班匪徒冇傷害你啊嘛？冇啊！睇起上嚟班槍匪好似對你幾好喎。口供點寫啊？班匪徒一直蒙住傅小姐對眼，韞咗喺船上面。啱先用快艇送嚟呢度，佢就自己報警咯。佢話冇機會見到班匪徒個樣喎。你有冇聽到佢哋講啲咩？冇啊！傅小姐一直喺船艙裏邊，佢話聽唔到啲賊講乜嘢，淨係聽到有船聲喺出面嚟嚟去去咁樣，同埋仲間唔中聽到消防車聲，一日幾次。相信嗰條賊船唔知擺喺邊個避風塘，附近有消防局，已經揾人查。傅小姐，麻煩幫忙影認，呢個係咪幫你哋借錢嘅中間人？係佢啦，我同文信就將錢還俾佢噶啦。呢個陳東已經失蹤咗，但我啱收到呢份報告，話我喺馬文信車尾揾到嗰啲血跡，無論 DNA 同血型都同佢吻合，我相信佢已經遇害。
你哋懷疑文信殺人啊？呢個點啊？又聞到啲咩？兩個人俾人綁完都冇事，馬文信一定係同班槍匪合作，有啲嘢做嘅，而且已經開始行動。咁肯定？傅小姐俾人韞咗2日，而家放翻，點解唔係3日唔係4日咧？佢哋如果唔放傅小姐，馬文信就唔肯合作，所以而家一定有嘢喐緊。李主席，開閘啊！郁金鋪？如果佢哋郁金鋪，要馬文信呢個電腦專家做咩咧？我哋咁容易起佢嘅竇，又留低咁多嘢，我話夜局嚟。嚟，上埋嚟，你驚啊？小心小心。喂，二哥，我要偷區費啊！你得同佢攞口供啊？啊，呢度2000蚊。阿 Sir， 咪要我白做啊嘛？二哥啊，有冇查過馬文信講嗰間印刷廠啊？傾，嗰間印刷公司查成點啊？問過公司註冊處，揾唔到佢講嗰間公司嘅。你話一個電腦印刷專家最發達印咩？唔該。媽咪啊，你仲未翻到屋企啊？求其執幾件衫好過嚟我度啦，我好擔心你啊！你翻嚟即刻俾電話我啦吓，拜拜。Amy， 我冇事，你唔使擔心。歐華銀行不供款已經到期，記得交。張支票已經釘咗喺告示板上邊。歐華銀行不供款已經到期。記得交，張支票已經釘咗喺告示板上邊。拜拜。喂，馬生啊，我係歐華銀行姓黃嘅，你嘅供款就過晒期啦，我 call 你幾日你又唔復喎，麻煩你翻嚟俾個電話我啊，唔該晒。喂，傅小姐，我係關 Sir 啊，你啱翻到啊？係啊。你男朋友以前做間印刷廠咧，因為執咗笠，我哋冇辦法查到個地址，你知唔知喺邊噶？佢間政府機構嚟嘅喎，唔會執噶。佢係咪喺印刷廠做啊？係啊。咁點解你第一份口供唔講咧？咁佢份工規定保密噶嘛。
對唔住，呢度唔准停車喎。CID 做緊嘢嘅。安哥啊，差人做嘢喎。抄低佢啲料，叫佢哋兜圈，呢度唔停得車㗎。我係重案組嘅 CID 啊，想問下裏邊有冇咩可疑啊？呢度冇嘢可疑啊，麻煩你哋即刻離開啊！唔該晒。插針都唔入喎，不如兜個圈先啦。佢話唔准停車啫，冇話唔俾落車行啊。安哥啊，佢哋唔肯離開啊！二哥搞乜鬼啊？冇，我哋出嚟呼吸下新鮮空氣啫。嘿，我保你大啦！呢度金管局嘅地方啊，佢老頂係財爺嚟噶。我哋差人唔係大晒噶，我哋揸槍，我哋揸錢，大家都要出糧噶，係咪？你唔好去到咁盡啊！我孭唔起噶。Peter啊，呢次有冇索錯料啊？索錯料你唔撳住佢？我點撳啫？雖然我職位高啫，佢大聲過我啊嘛。我肯定班槍匪係喐呢度噶。聽到未啊？大家唔使研究咁多啦，而家呢度由我現差傳。總之一切揸正嚟做，我先揾阿頭，一切行動都要等上頭嘅命令。Hit，做嘢唔使多，千祈咪做錯啊！大家上車啊！阿 Sir， 呢度唔准停車㗎喎。所有車駛前啲啊！點解啲銀紙全部印明年一日，唔係印今日嘅？你玩嘢？啲銀紙冇印錯，每張銀紙都印住每年嘅1月1號。你係使住錢你都唔知嘅。啊！你哋咪7月1號咯？呢啲係97年特別版。特別版？係喎，嗰啲係1月1號喎。咁啲銀紙今年咪唔使得？你而家先知。冇咩忙，做嘢啊忙。喂，阿正，打死我啊！你打死我睇下邊個幫你印埋啲銀紙。啱啊！仲有啊，你等喺電腦上面將所有銀紙嘅編號全部取消晒，你先好喐我喎。如果你爭啲出去，你拉啊！喂，正，喂，睇住啊！咩事？你仲要搞幾耐啊？出邊好多差佬啊！快手啲啊！唔知啊，總言之我見到好多個零。OK， 見好就收啦喂，出邊黃晒啦。
喂，阿星，光頭，你應下我喂，阿星。佢哋兩個死咗啦！馬仔，有咩事同我懟咁三班人先。你同我合作，李先生就冇事。我都話做完呢單 case 一定同你哋去迪士尼咯。OK，係啦，你話去邊就去邊啦。總言之，你話上天堂，我唔落地獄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我翻嚟之前俾電話你啦，拜拜。你轉性定撞邪啊？兩個人咁嘅。上次俾你玩完仲唔驚咩？喂，仲未揾到印鈔嗰個李主席喎。馬仔，收到佢叔，同我對冧晒班人先。知唔知裏面咩事？唔知啊，我媽佢俾咗槍俾人，即係叫差人入嚟啊！收到 over，阿 Sir，出去 ，Yes Sir，阿叔，快啲兩大門，好啊！你攞個夾住出嚟。頭先離開架房車，車裏邊有啲咩啊？李太同個司機咯，個司機你識㗎係嘛？唔係李生個司機啊，不過好面熟。你記清楚，佢係咪喺呢度做嘅嘢嘅？哦，佢以前喺度做 supervisor 㗎，姓馬㗎。喂，睇住佢哋！你快啲去追馬文順，呢個交俾我，快啲 ，Yes Sir。企度不用，咪走！屋企有條屍啊！小姐鎮定啲，你貴姓啊？我姓傅。你地址咧？西貢龍永路9號啊！咁你屋企電話幾號啊？傅小姐，你屋企電話幾號啊？你聽唔聽到啊？你收唔到我口信。花槽下低嗰個係咪陳東啊？我哋冇時間要走噶啦。點解你要殺人啊？佢抵死，佢攞晒我哋啲錢去賭，輸晒，仲逼我打劫。喺我殺陳東嗰日開始，冇得翻轉頭。不過冇問題，我而家大把錢，
你邊度仲有錢啊？我印鈔廠印咗好多錢。我唔知你係邊個，我識得個馬文信唔會打劫，唔會殺人，我唔會跟你走噶。我報咗警，你快啲走啊！你錯。你講得好啱，我哋唔使走，只要兩個人喺埋一齊，邊度都冇乜分別。我飲先。唔好喐！馬文信，企度！
點啊？我